點稱呼啊？黎太，之前咧，咁你嘅身體有咩唔舒服啊？我本身真係太多嘢唔舒服，即係我又有做血功能障礙啊，行路入唔夠氣啊。做血功能障礙。係啊，即係其實係白血病嘅一種嚟嘅，我要長期打針先，因為我個骨髓咧，我做唔到血小板，做唔到白血球，係咁樣咧，所以就唔係好夠氣，行路少少咧都唔得㗎啦，真係死得㗎啦。咁我就嚟就試下嗰部機，好啦。咁我第一日翻去咧，坐完咧，我哋覺得幾好瞓嘅。我諗下都唔係，都唔關部機事。可能我翻行街行到，所以我翻去好瞓。係。咁啊，跟住咧冇幾耐咧，我又嚟咗喎，我又試下好瞓先。所以而家咧，我又覺得又幾好瞓，即係我覺得瞓覺係唔好嘅，不過質素係真係唔好嘅。咁樣我坐完呢部機咧，我覺得我真係瞓得熟咗，同埋咧，因為我個血唔好啊嘛，血氣唔好啊嘛，所以我呢啲位咧，我好黑嘅，好大一片黑嘅，因為我所有損咗嘅嘢咧，我係冇咁快復原，同埋嗰笪疤咧，嗰個色係好濕色，呢個血沉澱。即係啲血上麻好，咁我坐咗一排咧，而家係明顯，嗱你佢而家都係有人，但係咧係明顯咧，即係淡少咗一倍嘅。神奇嘅咧，神血唔好嘛，即係做血功能又唔好嘛，嗰個紅血球又唔好嘛，唔係好行得路嘅，即係行一陣我真係唔夠氣，就個心喺度係咁跳。咁咧我坐咗一段，唔係我初坐呢部機嗰時咧，我話教授我整個誤導，翻幾個瞓唔着覺，個心係咁跳，死人咁跳死得。咁身邊我有個好似個大小姐話先啊，你唔好咁貪心，我就一步坐起。咁跟住慢慢咧，我可以即係行耐啲。我都冇話條氣唔順，同埋一個好好嘅功能咧就係咧，當我就要行少少路都好啦，我翻屋企咧，我抽筋抽10幾次嘅，我唔知點解。但係我坐完呢部機咧，就好啲，抽筋嘅次數少啲。我個三哥仲神奇，佢話佢係男人嚟㗎，我會睇佢有冇靜脈曲張，但係都仲問我大陸。佢話佢有個靜脈曲張，有成好多年㗎啦。咁佢咧就本來我就叫佢坐機，因為佢有心臟起搏器，咁佢就唔敢坐。咁樣好啦，咁結果咧，阿三嫂買咗嘛，咁俾佢用啦。用咩啊？用嗰部吹風機，係，佢就吹完咗之後咧，佢覺得佢嗰個靜脈曲張冇咗喎。好啦，咁我諗住好，可能都係1日嘅啫。我到第2朝早起身，我睇下有冇，如果有嘅，我哋影翻張相，我又再吹，睇下佢點樣啦。佢死得，佢嗰幾個月啦，我都未出嚟過啊。咁點搞？所以冇得做見證。咁誇張啊？係啊，好神奇嘅事啦。我個三嫂咧，佢就有睡眠窒息症嘅。幾耐啊？好多年啦，你知醫生好危險㗎嘛？一係你係做手術，一係你係整一部機。如果唔係咧，你好容易有老人痴呆㗎。你係缺氧嘛，佢窒息㗎嘛。咁佢驚個鬼咁啦，咪梗係戴住部機啦，戴住部機梗唔舒服啦，戴部鬼仲唔死緊添啊！即係唔死得老人痴呆鬼啊！好啦，咁跟住咧佢買部機咯喎，咁我用咯喎。有一次佢就唔知去完邊度旅行翻嚟，跟住攰到死啊！咁啊一發尾搭喺落張床嗰度咧，我咁大機啊咁樣，因為三哥瞓隔離㗎嘛。咁啊三哥第朝早話：，我聽唔到你話聲喎咁，因為佢即係睡眠窒息，有行雷咁啊嘛。咁我真咁又唔大嗰部機，又會點啊？佢真係唔會成。到而家咧，佢都冇用過嗰部睡眠窒息機啊，真係冇用過啊！係咯，所以呢個係好好嘅台腳機啊！係啊，所以你話貴唔貴？唔貴。嗱，我真係咁講，唔貴。當你嗰樣嘢係冇用，送俾你唔咗定？佢求其一樣嘢幫到你，你已經超值。佢搞嗰個睡眠窒息搞英國，同埋佢買部睡眠窒息機，平肯定話俾你聽係貴過你呢部腳機嘅。係。我媽嗰時有10倍佢嚟㗎嘛，佢咧就又係買一部機鎖嘛，咁跟住又吹啊嘛，佢一隻手咧就可以舉得高好多。好好啊！呢樣嘢實在太好。感恩啊！我真係如果覺得太好咧，你都以為我買高藥，其實我冇買高藥，我真係事實上真係咁好。多謝你啊，多謝你分享。感謝主，感謝主。